我哋即将带你进入香港迪士尼乐园嘅奇妙世界。不生也愿记起香港迪士尼，烟火璀璨夜晚定会很美。坐咖啡杯温馨记忆旋转中细味，天边星宿也没法比。今天心碎或痛悲，只需要记住陪伴在你身边有美丽。咁開始就同學咯，跟住之後就喺本身都唔係好熟嘅，咁但係就喺一次去廣州嘅叫做交流團啦，跟住就開始會有多啲交流啦，有傾偈啦，咁就開始熟咯。落車嗰刻佢無啦啦同我講，使唔使幫你拉夾攞個夾落嚟啊？因為個夾好重啦，跟住又勁混亂嘅個場景，跟住哇，我俾呢一刻吸引住啦，跟住就開始即係大家有溝通，又知道有呢個男仔嘅存在。說服你，人海裡，即使未滿團圓，未算過，或許只得你共鳴，可歌可泣的感性。第一印象对佢就系好，系一个好聪明啦，好叻嘅一个女仔嚟嘅。咁最深刻都系佢平音咯，嗰阵系啦，咁有长头发，咁就都叫做叫做斯文啦。咁同埋都系一个靓女嚟嘅。三，噔噔噔，一样样咩啊？一样样嗱，识佢嗰阵咧，佢就平音嘅，咁所以咧就一定系平音啦。然之后咧特点就系呢个啦，就系佢嗰个酒窝啊，系啊，佢自己好佢好羡慕自己有呢个嘅，冇啊，即系眼大大啦，系啊，就系咁样啦。或许只得你共鸣，可歌可泣的感性。因一起坚持这份傻劲，回味多少悲痛。好易，系啊，佢一个好易开心、好易唔开心嘅人。咁佢唔开心咧，佢好快就会冇事噶啦，系啦。即系你氹下佢就 O K， 唔会记喺个心入边嘅嗰啲。迪士尼，哇！好犀利啊 ！O K 啊，男，哇，系咪睇我噶？冇睇过你啊，边有睇你啫？睇你咁，我都唔知咩嚟。如果画咗圆圈，谂下唔系知会。都系啦。之前我哋成日迪士尼一齐玩啦，即系无论放假或者系翻完学啊，放咗学之后，我哋都会一齐迪士尼玩嘅。即系玩过一两个钟，已经好开心啊！咁样睇个烟花都好满足。咁有個城堡啦，咁而家我哋開始組織我哋嘅屋企啦，咁都幾似我哋都會好努力咁樣去建立呢一個嘅城堡。There's a calm surrender to the rush of day。我哋有两张嘅红卡，一张银卡，全年证嚟嘅，去过无数咁多次。无数咁多次，嗰阵翻学嗰阵咧，一 day off 嗰日咧，我哋就去啦，即系一个星期起码都有去一次。真系好开心，即系当我哋坐上嗰架迪士尼嘅车，听到佢嗰个音乐，已经成为放松晒，即系唔记得脑入边嘅烦恼啦。去到迪士尼好开心咁样玩，我哋即将带你进入香港迪士尼乐园嘅奇妙世界。最难忘嘅系迪士尼有个降冰，跟住 Nixon 系有啲位高嘅，即系佢唔敢玩有啲好高嘅
嘢啦，跟住佢都會願意知道我想玩呢個遊戲，都會陪我一齊啊，跟住個手心係出曬汗，佢都願意陪我，所以我呢個係幾難忘。特別是可能去到我們會留到很夜的嘛，即可能去到會閂門看煙花那時候就都覺得挺浪漫的，跟他一起看一下煙花又看著他，其實 都挺浪漫的，我覺得最後都是有一個家，我們一家三口咁樣過住一個好 sweet 嘅生活啦。我哋希望可以即係疫情之後，就可以一齊去唔同嘅旅行。即係我哋去咗日本、喺澳洲。咁你最想去嘅係英國，係咯。咁希望我哋遲啲可以去多啲唔同嘅地方。咁我知道你好想去英國睇波。咁希望可以喺短時間內同你一齊去英國。去看你最喜歡的阿仙奴啦，最愛的善恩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樂啊，我個 B 今年要開開心心啦，不可以發脾氣啦，跟住這隻熊仔是陪著我的，咁當我開心不開心的時候都會有佢陪在我身邊，就好像 Nixon 每一日陪著我咁樣對我不離不棄啦。在这一两年是最可能对我们来说是最多摩擦的一年来的，就是我们开始结婚，跟着大家有很多的摩擦，会有不开心，会有吵架，跟着都是 Nixon 去主动去跟我哄回我，即是鼓励我们一定要向前行，因为就算结了婚都好，我们条路都不是易行，因为我们接下来可能会有小朋友，我们上班有上班的压力，还有家人的压力啦，咁多谢你好，多谢你呢八年对我的照顾啦，顺境的逆境的你放心，我都会跟你一起去度过的，咁只要你有啲咩事，你記住跟我講，咁我都會喺你身邊陪住你一齊啦。有啲咩唔開心嘅，咁最緊要有 Nixon 喺隔離陪伴。